Bye Bye Family 第18集，大人嘅急救，嚴重出血、骨折同埋心外壓要點應付？呢一集仍然係教大家一啲基本嘅救人方法嘅，但係當遇到一啲比較嚴重嘅情況嘅時候呢，就記得要打電話求救啦嚇。喺上一集花果森林嘅小朋友，佢哋進行咗一場超水準嘅足球比賽之後呢，大人睇得肉緊，細路又玩得開心。咁今集呢，佢哋呢就收拾心情，準備繼續上佢哋嘅急救堂啦。呢一集阿媽媽會教佢哋點樣去應付一啲嘅出血啦，或者係骨折嘅情形嘅，亦都會教大家當大人喺度做緊一啲心外壓或者係人工呼吸嘅時候，小朋友喺旁邊應該要點樣幫手。熊媽媽同所有小朋友留喺屋企裏邊，小朋友個個都好乖，坐晒喺度等媽媽開始去講解今日嘅課題。媽媽今日好認真喎，媽媽話：今日係急救課堂最後一堂啦，小朋友，我哋今日咧教3樣嘢：嚴重出血、骨折，仲有心外壓同人工呼吸啊嚇。小朋友，你哋要記住，今日教嘅呢3樣嘢咧，你哋要做嘅係喺側邊幫大人手，而唔係自己落手落腳去做啊嚇。婆婆咧，佢亦都係有補充噃，尤其係心外壓同埋人工呼吸嘅小朋友，呢啲一定要受過訓練嘅大人先至可以做噶。而你哋要做嘅咧，記住就係保持冷靜，幫手求救同埋跟大人嘅指示去幫手。肥嘟嘟佢未等婆婆講完，佢就即刻舉手咯，我要做 MC， 我要做 MC。阿怪仔即刻又嚟截住佢啦！你做乜鬼 MC 啫？你負責收聲。好啦，急救課堂要開始啦！一開始，熊媽媽佢就用紅色嘅果汁扮係血，倒喺爸爸嘅手臂上面。爸爸要扮受傷嘅傷者啊！然後熊媽媽就咁樣問小朋友啦：小朋友，當你哋見到有人流好多血嘅時候，你哋會點做啊？佢即刻就舉手啦！我知，揾樹葉幫佢黐住個傷口。熊媽媽聽到仔仔咁樣講，佢就話咯噃：錯啊，傻豬仔！你用樹葉膠布去黐住冇用噶，因為咧佢流好多血啦。而家當流緊太多血嘅時候，膠布會被沖走噶。婆婆佢又補充啦，係噶，記住噃，嚴重出血嘅時候，我哋都有3部曲噶，係壓、叫同埋等。咩婆婆就繼續講落去咯噃，壓係用乾淨嘅布或者衫，最好係毛巾啊，壓住個傷口，幫助止血。叫係要大叫救命，揾大人嚟幫手。等緊大人嚟幫手期間，保持壓力，壓住個傷口止血。記住啊，你絕對唔可以隨便移動個傷者噶，亦都唔好俾個傷者自己喐動喎。如果你驚佢流血流得太嚴重嘅話，你唔敢撳，你可以即刻跑去揾大人幫你手，唔一定要自己去落手落腳撳噶。但係一定要記住安全。肥嘟嘟佢就用一塊大樹葉去撳住爸爸嘅手臂嚟示範俾大家睇點樣撳住出血嘅地方去止血。怪咗佢又嚟搞事啦！佢問阿肥嘟嘟：你夠唔夠力壓㗎？肥嘟嘟佢為咗證明自己夠力壓住個傷口，於是乎佢出盡力壓噃。結果阿爸爸：哎呀，好痛啊！哎呀！爸爸佢痛到塊面都扭曲晒啦。肥嘟嘟佢仲好得戚喎，佢話：你睇下。證明我夠力啦！跟住阿怪咗就諗都唔諗問佢咯噃，知你好夠力啦，但係你想救佢定殺佢啊？而家熊爸爸佢為求逼真，於是乎將自己扮屈親跌親嘅手臂屈成一個好奇怪嘅角度，然之後咧就用樹枝綁起。媽媽就咁樣解釋嗱，骨折咧其實就即係骨頭斷開咗或者裂開咗。記住啊，我哋絕對唔可以隨便喐動噶，更加唔可以去嘗試拉直啲骨。然後咧，阿熊仔仔同埋 Chichi 第一時間就搶答話啦，咁係咪真係好似爸爸之前咁啊？媽媽佢冇出聲啊，不過佢笑一笑，微微點頭，係啊，就好似爸爸之前咁樣樣。然後咩婆婆佢就接力講咯噃，記住啊吓，骨折都有3部曲噶，唔好喐。叫大人同固定。咩婆婆去飲一啖茶就繼續講落去啦。記住噃，唔好喐，唔好亂咁移動傷者，尤其係佢受咗傷嘅地方，要即刻叫大人，要揾大人嚟幫手，用啲樹枝啊、木板啊或者樹藤將傷口固定。小朋友咧就喺隔離幫大人手，唔好亂咁喐到傷者啊！記住。然後咩婆婆繼續解釋。因為當你哋亂咁移動到啲骨頭受傷嘅地方，就會傷勢加重。仲有噃，千祈唔可以俾傷者飲水㗎。萬一佢去要即刻做手術嘅話呢，咁有可能會令到佢受傷更加嚴重嘅。百厭嘅怪咗佢呢個時候就嚟搞笑噃。咁如果骨折嘅係我又點算啊？
哎呀，呢個咁嘅肥嘟嘟佢都唔弱㗎，要百厭起上嚟啊！阿肥嘟嘟佢咁樣講喎，你啲骨咁幼，求其揾兩塊樹包住咪得啦！哎呀，聽到怪咗佢好嬲咁樣問我，你係咪想死啊你？好咯噃，咁 lunch 之後呢，大家咧就一齊去咗空地嗰度。阿熊媽媽同咩咩婆婆咧呢個時候就企咗喺度啦，喺前面放咗一個用樹葉紮成嘅假人模型噃。我嚟做乜嘢呢？阿熊媽媽開聲噃，嗱，心外壓同埋人工呼吸呢，記住係大人先至可以做噶吓，而你哋啲小朋友嘅任務係幫手喺隔籬，幫手打電話去求救，或者呢聽下大人嘅指示，有冇啲乜嘢可以幫到手嘅。跟住呢，就由咩咩婆婆同大家示範點樣去做心外壓。第一要跪喺傷者嘅側邊，雙手呢交叉疊起，放喺傷者嘅胸口中間，然後呢就用力向下壓，就大約呢5-6厘米左右啦。然之後呢就壓30下，維持2秒。咁樣即係大概呢每分鐘120下。而家呢，阿咩咩婆婆就要繼續同大家示範點樣去做人工呼吸咯噃吓。首先呢，托起傷者嘅下巴，打開佢嘅氣道，然之後呢，捏住佢嘅豬鼻仔，吹2下氣，見到個胸口升起呢，咁就啱啦。熊媽媽佢強調噃，記住冇受過訓練嘅呢，千祈唔好立亂去同人哋做心外壓或者人工呼吸啊。最重要嘅呢，你哋直接叫救護車，然後大家就開始嘗試去做心外壓咯噃。阿肥嘟嘟佢就舉手話我幫手數數字，咁啊怪咗佢又講話，哎呀你又啱喎，你個肚腩一下一下嘅節奏又幾似心外壓。百厭嘅肥嘟嘟竟然咁樣問喎，你係咪想我幫你做心外壓啊？怪咗咧都唔弱噶，你壓落嚟我食骨折都似啊，咪亂嚟啊你！媽媽咧呢個時候就 stop 咗怪咗同埋肥嘟嘟就咁講咯噃，得啦，而家輪到你哋學習一下點樣喺隔籬幫助大人手去做急救。任務1，你哋要打電話求救。阿肥嘟嘟你扮接線生啦，肥嘟嘟好快手，喂999咩事？長長係第一個出嚟學習嘅。我屋企有人暈咗啊，唞唔到氣啊！我而家喺森林熊媽媽屋企哦。肥嘟嘟跟住就答啦，好，我哋即刻就派人嚟，你唔好收線，跟我指示去做啊，小朋友。好少可會見到怪咗肯讚人啊！佢點頭喺度話叻喎，長長識得講地址。好啦吓，媽媽而家就宣佈要嚟任務2，你哋要幫手數心外壓嘅數字。阿熊媽媽一邊就做心外壓嘅示範動作，小朋友呢就一齊喺度數1、2、3，一路數到30。Chichi 佢數得好大聲啊！阿 Scarlet Twins 佢哋又好齊心咁一齊數，哇！成件事好得意，好開心啊！熊媽媽佢仲講噃。報數呢好重要㗎，因為可以幫到做心外壓嘅大人呢去保持住個節奏㗎噃。任務3呢就要學習點樣保持冷靜同安撫傷者，而出嚟實習嘅呢熊仔仔佢要對住個假人安撫佢。佢話唔使驚㗎，我哋有人嚟緊幫你㗎啦，你千祈唔好喐啊！然後咩咩婆婆就咁樣講噃，好，你有咁樣講呢已經幫到傷者㗎啦。不過下次記得提埋佢呢，嚟緊幫佢嘅係邊個就更加好啦。怪咗佢呢個時候就加把嘴埋嚟問噃，咁如果暈咗嘅係我又點啊？肥嘟嘟佢竟然咁樣講噃，怪雀你啲羽毛亂咗啊！嚇到怪雀呢即刻彈起啊！邊度羽毛亂咗啊！肥嘟嘟咪話咯，證明你冇暈啊！即刻全部小朋友、大人、細路個個笑到攬埋一嚿啊！呢隻怪咗咁貪靚嘅故事嚟到呢度，係時候做個總結咯噃。阿咩咩婆婆呢，佢就企咗起身，好認真咁對住小朋友講，要做好急救，有3件事情我哋必須要做得好好噶。第一，要保持冷靜；第2，要識得揾人幫手；第3，我哋唔可以亂做噶。仲有一個小朋友好重要嘅任務，就要記住點樣去打電話揾警察啦，或者揾救護員嚟求救，講清楚發生咩事，講清楚個地址，仲要聽救護員嘅指示去安撫傷者，唔需要驚個噃，記住啦。仲有噃，心外壓啦、人工呼吸啊呢啲呢，只有大人先至可以做噶，因為要用嘅力度啊、節奏啊等等各樣都要好小心處理噶。跟住肥嘟嘟呢，佢就舉起個急救箱，然後就宣佈咯噃，啤啤急救室暫時完結，小朋友落堂。
怪雀聽到阿肥嘟嘟咁樣講，佢就問咯噃，暫時？咁即係仲有咯噃？肥嘟嘟佢咪咁樣講咯，係㗎，如果熊媽媽佢仲肯教啊，咁我哋就有㗎啦。然後怪雀佢又諗咗啲古靈精怪嘅主意話咯噃，咁不如開一班教我整翻好個 bird house 啊！哎呀，肥嘟嘟佢真係冇咁好氣啦，佢話而家講緊急救啊，裝修咩？跟住怪雀佢咧就嘴扁扁咁樣講咯噃，咩啫？咁人哋個 bird house 就冧啦嘛，仲緊要過你哋而家，我冇得住啦！全部人都笑啊，笑到碌晒地咯。呢個時候，熊媽媽就攬住小朋友同佢哋講咯噃，你哋呢幾日啦，好叻喎，都學咗咁多嘢啦。你哋要記住噃，急救嘅知識攞嚟保護人嘅，只要靈活運用，就可以幫到自己又幫到人噶啦。小朋友，啤啤 family 嘅急救篇嚟到呢度，算係暫時完結噶啦。不過你哋要記住噃，學到嘅我哋要認真去靈活運用，包括撞傷跌親，我哋以後點樣處理，唔使驚。仲有喎，中暑嘅時候又要點樣去處理啊？燙傷辣親呢？流血又要點樣做？記住噃，我哋要識得求救。仲有啊，骨折啦，千祈唔好亂。仲有噃，咁交通意外呢？溺水又要點做啊？同埋大人做緊心外壓啦、人工呼吸嘅時候，你哋又可以喺隔離點樣幫手啊？呢一集同樣都係希望大家可以學到一啲基本嘅急救知識嘅啫。到真正需要急救嘅時候呢，就要由受過訓練嘅人去幫手啦。知唔知道？嚟到呢一度，傻的媽希望大人同小朋友都會記住，我哋學習急救係為咗受傷嘅時候可以保持冷靜，知道自己嘅任務，知道要點樣做，並唔需要去做英雄。記住要保持冷靜，做一個冷靜嘅小叻叻，唔需要刻意去做英雄㗎。啤啤 family 下一集預告，阿肥嘟嘟佢因為餵食啊激嬲咗怪雀喎，仲俾阿怪雀一腳踢走咗喎。到底怪雀呢一腳將肥嘟嘟踢咗去邊呢？小朋友記得下集睇咯噃。